Hello，我錄咗幾多嘅，但係 YouTube 就係畀我3分鐘，所以會有啲嘢唔見咗，即係聽起嚟唔連貫咯。我盡量補充返第一輯所講嘅嘢，就係我覺得即係佢一個人，如果佢經歷咗太多，咁之後佢嘅自我就會崩潰。咁我喺嗰21個月入邊咧，我做過啲咩？有啲咩發生喺我身上，令到我崩潰啦嚇？咁我喺嗰21個月咧，我就去咗幾個城市嗰度生活嘅。第一個地方咧就係返咗我嘅家鄉廣東台山，我喺嗰度住咗10個月，然後就去上海喺嗰度住咗5個月，然後再去東京住咗3個月，然後再去曼谷住咗2個月多啲，然後咧就再去印度11日嘅。成個 trip 咧，成個過程咧就係21個月啦。嗰21個月我經歷咗好多嘢，做咗好多選擇，然後你經歷咗太多嘅時候咧，原來你嗰個自信咧，你嗰個我咧會漸漸咁冇咗㗎。而冇咗之後會點咧？咁你睇嘅嘢就會好清晰咯，會睇到你自己以前睇唔到嘅嘢，睇到原來真係有奇蹟即係有神存在嘅。即係如果當你去到嗰個位置嘅時候，你就會睇到咯，即係。但係嗰21個月嘅磨難實在太可怕啦！我唔會介紹畀任何人咯。好似佛祖佢喺得道之前，佢喺得到呢個佢做咗7年嘅苦行僧，先至再喺菩提樹下領悟嘅，係咪？之前嗰7年都冇人講嘅。